坐低啦，你唔坐，而家坐唔坐？你結啦，我翻去。係，我陪你，你坐一坐。有波睇喎，點決啊？咩啊？有坐低得啦。咩啊？切去。向上篤啊！阿 Ben 你中間。
低能嘅啲球區。第一日打波唔知仲誇。後場，後場。冇咗手。呢個接線啊！冷靜啲好唔好？追唔冷靜啊嘛！冷靜啲好唔好啊？喺度罰球。跑快啲啊！睇先攞。揸實啦！跑跑跑！逼啦！夠鐘先，唔好阻住我拍嘢啊！你睇波。呢個好似冇得防守。去邊啊？阿偉啊！
過啦，自己。Jimmy 自己過啦。你唔拍嗰下咪唔會死波咯，又要拍一下先交波。我唔知佢去賺。上場有冇嚟睇啊？上場有冇嚟睇啊？呢場自己個個都亂打喺度，個人主義出晒嚟我哋。就係你睇佢有型啊嘛。OK。夾啦！過兩波，過場啦！頭先呢球推得好慢。
一唔係勇上吹嗌佢都唔吹，兩手一定係放開。又last cut。罰球為例，核突到死嘅，唉，成日罰球都掂唔到分。唔係佢掂到板嘅。零度，睇零度啊！來三步射波冇見過。有啊，胡鬚嗰個咯。胡子審判之前邊零度，哇！再翻嚟！我啦，逼好啦！個人斜晒咁，太斜啦泵啫喎，太斜啦個人，傻仔啊，黑啦！俾啊！會喎，佢話交去中間嗰個。拎板啊！
幾個啦？死啦而家！你今日唔喺球場，你哋個個都打波啊！開波啦！啊！你都仲喺街場。打波啦！3個都唔間球場。籃板啊！你肯拎板未啊？側邊開波啦！喂，你自己帶啦，帶多啲啦！佢唔俾你知佢帶啊？你唔識拍波？點知啊？轉啦，炒啦，轉邊！哇！整嚟玩嘅白卡。走啦走啦，唔食喎！我 Sam 你唔好兩上啦！後冚啊 Sam 傳啦！搣晒啦！哇！交波又唔識交，射波又唔識射上去，鬧都唔識上啦，真係玩嘢！緊實逼佢啦，逼佢啦！破！快！睇！過嚟一天。睇 Sky！接線啦！俾！唔掉，子彈！轉落去啦！走啦！3秒。夾啦！我把車嘥咗。喂 ，Mason， 接線啊！撞到人就放。啱啦，接線逼佢啦！
哎，俾翻，放，啱啊，打少啊，打少，零數，對面。對面嘅，哇！隻手，Mason，幫我啊！死分，回單，戰術大師啊，永純。做翻啦！你呢條啦，我咁慢咗，你又係攬一步快喎。唔該。Good day, Quinton。把先收手，夠鐘咯。即係冇得射喎。Good day。籃板，得翻啦。Mason，係冇嘢啊，唔使打啊。Help ball Mason。打！面包。来了。唉，射45度角都廢物。呢啲波前面冇人都唔入，真係。我成日教你哋嗰個位點射啊！唉，玩時候兩年前我都係腰錯，我腰錯親。Last cut。
孭就伸手出嚟。我都要放鬆啲，幫你影相。太緊嗰啲。我要唔到喎。喂，插 press 啊！插中，插中！喂，插中啊！邊邊要插 press 啊！跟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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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實就跟啦。喂，跟，插中，插中，插中。插中啊！25-24，插中！預備！插中！都人哋開嘛？我哋幫我自己講邊啊？先進！嚟到！對面！哇！俾邊個啊？唔使，冇嘢。我哋4個全方係咪？射好。係應該係。包埋相啦！
制嘅計多啦。係 Mason 啱個插 Mason 乜插？我把聲爆咗。防守，跟住啲。防守。喂，動作細啲啊，掂下佢先啊。掂下佢先啦，唔好輕隻。Mason 唔好再落手啦，傻仔。兩天反跑。過去。冇拍，錄緊嘢。28秒。你寫乜嘢